唉，發夢都冇諗過自己會俾人炒魷魚，好肚餓啊！有冇一啲又夠平又夠飽嘅快餐呢？師傅，買，點解咁快？點解？我問你點解？呢位客人，我哋丸龜製麵絕對唔會使用預製菜。你睇我哋門前面嘅大熒幕，由麵團油製、低溫發酵、壓切麵條、落水煮麵、冷水洗麵，最後送到盤上面。我哋師傅用成世整出嚟，我哋86秒極速出餐係堅㗎，希望你理解到我哋職人堅持嘅精神。相機先食，不妨分享。等我 po 上 social media 分享一下先。師傅，我想問下你哋啲烏冬係點樣整㗎？點樣可以整得咁好食、咁 Q 口彈牙㗎？可唔可以教我點整啊？哦，你嘅意思即係只要有心就可以整到啲好好食嘅烏冬？唔係，係學費啊！我哋之後會整一個烏冬 class， 喺活動期間，我哋嘅職員會分享製作烏冬嘅心得同技巧。你自己都可以親自體驗製作烏冬，你都可以帶埋親朋戚友一齊上堂㗎。哦，好似都唔錯喎，唔該晒你啊吓。喂，阿仔阿女啊，我啱啱喺丸龜，跟住同咗個師傅傾點樣去整烏冬。大家好，歡迎嚟到我哋嘅烏冬教室㗎。烏冬嘅歷史好悠久，等陣呀，我哋一試下。咦，呢個咪好出名嗰個 KOL，我見佢介紹新嘢食都好好食㗎喎。係，咁不如我哋放學去試下。好啊。不如你試下跳啲歌啊，好似幾好玩喎。呢個係咩嚟㗎？我諗應該係 challenge，我見呢排都幾興。都係隻丸龜之舞，你快啲去玩啦！你去我就去，你去唔去啊？好啊。你啱個動作係唔啱㗎，係咁樣㗎嘛。有時你俾我睇下示範下，一齊跳啦！好啊，你跳咪跳咯，一齊咪跳先。咁樣。應該係咁樣。Why are you running? Why are you running? 咪走住，不如我哋食埋烏冬再返去啦。其實我都好鍾意食烏冬㗎。